夏日炎炎，等我哋嚟煮一個夏日清爽嘅海鮮菜式——蒜蓉牛油煮蜆配粉絲。今次我哋特別選用肥美嘅花甲作為主角，啖啖肉之餘亦都十分之鮮甜。準備簡單嘅配料同埋調味料：芫茜、蔥、牛油、辣椒、蒜頭、白酒、粉絲、花甲。蒜頭可以按個人嘅喜好嚟到切片或者切粒。辣椒去咗籽之後就可以切絲，咁樣係可以減少辣味㗎。我哋切少少嘅芫茜同埋蔥作最後嘅點綴。準備好深烈格紋煎鍋，用中細火預熱，然後加入牛油。喺牛油快速溶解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加入蒜片同埋辣椒絲嚟到爆香。蒜片開始變金黃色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加入花甲啦。花甲開始變色嘅時候，就可以加入白酒、少少鹽同埋水，咁樣調味嘅同時，亦都可以增加香氣。中細火煮大概5分鐘，我哋一定要等到啲花甲全部開口先得㗎。牛油同埋白酒煮出嚟嘅湯汁特別鮮甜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加入粉絲啦，等粉絲吸晒蜆嘅鮮味。最後，我哋就可以撒上蔥花同埋芫茜嚟到增添香氣。呢個簡單又美味嘅蜆肉食譜真係令人食指大動啊！大家立即將呢款夏日清爽嘅食譜保存落嚟啦〜